同埋最初我以為佢係喺個煲筆上嚟咁啊食咗你咁，唔係啊，真係煮嘅喎嚇。哇！呢種都係一種懷舊嘅做法嚟嘅，呢個雞翼。呢個攞粥。咁但係你又唔油又唔得㗎嘛？好食。哦，中間啲砂糖嚟嘅喎，唔係嗰種幼嗰啲糖。古早味啊嘛，我梗係知啊。早晨，我哋嚟食午餐，都多人嚟呢間叫攞粥飯店。咁啊，中午都會開門嘅大排檔咯。咧今日專程嚟呢度食攞粥啊嚇！各位觀眾，哇！今日我哋開咗45分鐘車喺屋企嚟到呢度。其實最主要係咁樣，因為佢路上修路嘅路比較多，所以咧就開得慢啲。其實咧講距離其實唔係遠得好交關嘅啫嚇。咩地方咧？呢度咧就係廣州啊隔離啊嘅南海啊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叫做榕樹頭攞粥飯店，好正啊！咁啊喺江邊嘅嗱，呢度珠江邊，咁啊沿住珠江呢度一路翻落去咧，就會翻到廣州噶啦。嗱呢度咪中山八咯。咁啊再往北咧就鹽老島。女水呢度係叫做咁。上次咧，我哋因為食過一次啊，西華村都去過一次嘅。呢邊都幾多嘢食㗎？係啊，村嗰次都好食㗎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食炒螺啊、螺粥啊、炸雞翼啊嗰啲嘅。唔熱氣嗰樣唔食啊嚇。炸雞中翼要食，先螺粥要食先啦。香芋攞粥15、20、30，叫個細咪係咯，係啊，佢價錢唔貴嘅。咁啊6隻起炸炸雙數炸雞中翼4蚊半，咁6隻啦嚇，食唔晒打包今晚繼續食又得。但係我想食炸雞翼㗎嚇，同埋釀尖椒啊，薄撐嗰啲，薄撐都可以㗎，煎薄撐甜嘅又有啦，炸饅頭都有喎，喂，鬼肚餓啊今日。雞蛋瘦肉炒麵嗱，炒麵咧又加雞蛋好食㗎。雞蛋瘦肉炒麵嗰個枝竹牛腩煲唔好咧，我寧願食多幾樣嘢，仲有京都骨添，又或者湯咯，仲有啲咩？呢邊粵菜啦，西瓜酸炒竹腸，哇勁喎！可以試下，反而呢個煲嗰個我唔係好想嘅，係試下反而西瓜酸炒竹腸或者西瓜酸炒乜嘢啊牛肉啊呢啲咁樣都得，西瓜酸喎，個五柳蛋就送飯㗎啦，其實好食嘅。另外咧仲有泥巴雞啊，即係鹽焗雞啊、泥焗雞啊，呢啲就要預訂㗎啦。中一個雞翼，咁啊佢係舊式呢種飯店嚟嘅嚇。呢度就地鐵就冇咁方便啦，都係要揸車嚟嘅。路上咧係會經過金沙洲嘅。西瓜酸炒竹腸係嘛？腸定牛肉？竹腸或牛肉啦，都得㗎，都得。喺呢度寫牛肉咩？佢呢度係冇牛肉嘅竹腸啦，係。好啊。好，咁啊白飯就肯定唔叫㗎啦，炒麵叫唔叫啊？有粥唔叫炒麵，係我唔知嗰個雞翼。粥有幾大碗？你叫我薄餐唔要炒麵咯，好嘛？要薄餐唔要炒麵。薄餐都好出名。呢啲如果地點開得好啲就好火爆係咪？人哋老細唔中意咁火爆，中意喺條村度靜靜咁樣做下生意。係啊，仲要攞個算盤啊！咁我叫咗4樣嘢，攞粥細份嘅，甜薄餐。西瓜酸炒牛肉定係炒咩？西瓜酸炒牛肉。炒牛肉。西瓜酸好耐未食。西瓜酸係，佢講得啱。咁啊，仲有炸雞翼，就要6隻起叫嘅。哇，好吸引啊！個早餐都未食。係啊，琴晚其實係冇睇波㗎，今朝起身睇咗一陣。美國隊好勁。咧呢度去金沙洲咧係好快，之後我哋揸車路上咧都係經過金沙洲。如果唔係嗰度整路咧，其實會再起碼快多10分鐘都唔止。條路好難行，咁啊最尾又行咗條村裏邊。咁等陣我哋喺江邊，如果唔落雨咧，行下江邊，咁啊帶大家喺呢條村行下，最尾就翻去金沙洲金博啦嚇，買下嘢飲下奶茶咁咯，係啊。
趁住今日冇落，因為原先咧話今日啊會有狂風暴雨㗎。其實香港天文台都預告咗㗎啦。之後出門口咧係睇住佢天黑，跟住又光翻㗎喎。呢度話南海區啊20分鐘會下小雨啊，呢啲咧就會稱之為龍舟水啦。連雷雨大風預警都出咗㗎啦。如果大家咧要去地鐵站嘅話咧，都有兩個，不過咧係啊揸車都遠㗎。哇！呢個平江要11公里車程啊！咁你可陳豐江都差唔多嘅啫。陳豐江啊，嗱呢個咪先頭我經過塞車嗰度咯。咁啊陳豐江就係金沙洲嗰度嚟㗎啦，都要20分鐘㗎嚇。啲餐廳咧夠晒隱世嘅，但係價錢就好經濟實惠嘅。好隱世，好隱世先至捐嚟嘅。其實佢今朝瞓喺張床嗰陣諗下食咩嗰陣睇見揾到。咁啊呢度咩嘅，我點入去，因為佢個名有榕樹頭。哦，榕樹頭，冇錯。同埋咧吸引到佢嚟咧就係拆個螺粥，跟住西瓜酸。就係呢最主要呢兩樣嘢嘅嚇，仲有佢有啲好傳統嘅薄衫。其實如果個女嚟埋咧，係啦，會叫多個炒麵嘅可能。唔係呢度啲3個人食，飲茶。點解我哋話打包？嚟飲茶。你嘅嘢食啊到咗啦嚇，螺肉粥，咁啊佢有啲芋頭嘅，佢啲螺肉咧係大粒呢種嘅喎，佢唔係細粒嗰種嘅喎。唔係話嗰種煎過出嚟嗰啲酒樓嗰啲螺肉嗰啲。係啊，揾極都揾唔到嗰啲。佢又唔係嘅。呢個真係螺啊！同埋最初我以為佢係喺個煲筆上嚟咁啊食得你咁，唔係啊，真係煮嘅喎嚇。呢個係細份嘅，10幾蚊啫，15蚊。咁啊再嚟咧就雞翼啦，6隻。呢度有啲好懷。哇！呢種都係一種懷舊嘅做法嚟嘅，呢個雞翼。呢個螺粥。好耐未食過啲螺粥啦。先睇過啦，我俾你睇我上去，我冇佢出，全部2萬蚊。唔腥，有螺肉味。呢種啊，呢種應該叫石螺啊，係嘛？石螺啊。咁啊，再嚟咧就仲有芋頭啦。石螺煲芋頭。咁啊，佢落咗少少胡椒粉嘅嚇，一去到中秋節就最好食㗎啦。而家都唔差。我好粉喎個芋頭，好正。個芋頭一抌落口就化開咗啦。好耐未食過我都。就算而家酒樓話有螺粥食啊。佢就挑咗出嚟咯。嗰種冇味嘅。冇味嘅。一個月用咗3萬。我都唔記得咗，唔夠膽睇。佢啲餡未熟喎。應該先食咗啲粥，剩低嗰啲螺肉喺個底，咁你可以慢慢啜咯。咁佢啲粥咧係入咗啲螺肉度㗎嚇，一啜出嚟咁樣咧，咁就啜到啲粥。跟住呢啲芫茜啊，仲有芫茜同埋葱。好易啜啊！好易啜。試下雞翼先，佢係呢種大隻雞翼嚟㗎嚇，大隻嘅呢種雞翼。呢個應該係炸嘅。佢用嗰啲好薄嗰啲脆漿嚟炸㗎。佢唔係話面頭裹晒粉，裹好多粉嗰啲好難食嘅。同埋咧唔會太鹹，一醃嘅肯定有醃過嘅，同埋唔會太油。住家嘅做法嚇，唔係外邊嗰啲好化學好多配料啊、味料啊落去嗰種啊。個雞翼真係好食，同埋你軟都好軟。真係呢個27蚊。佢係4個半一隻雞翼。係4蚊半一隻雞翼啊！買到2蚊一雞一隻。買到2蚊一隻。好味，少少似好似生炸嗰啲咁樣樣。生炸。
好薄嘅粉，非常好，真係非常好。個螺粥唔常見，個雞翼亦都係嗰個粉，同埋其實咧咁大隻咧，啱上嚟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佢啲肉肥雞嗰啲好肥嗰啲嚟，又唔係。哇！個女肯定中意食。不過呢啲咧新鮮先好食嘅。拋翻佢，留翻兩隻俾佢。哇！脆卜卜嘅。同埋佢啲油都好乾淨，因為睇個表面就係出。開咗20年，街坊麻煩真係。即係呢個開咗20年啊！做個團長就醉駕，又俾人捉閪咗。就係交通冇咁方便。係啊，因為冇嘢做㗎，阿心仔。我話：如果你成日喺度話同埋雞翼咧，冇嗰啲雞氣味。好啊。非常好，好滿意我對嘅雞翼。冇揀錯，所以先頭我堅持一定要食雞翼，因為嗰度睇到幅相都幾靚。呢啲睇波食好啊！不過今年世界盃咧太夜啦，因為唔係日光日白喎，冇嗰種感覺，好似啱先踢完嗰場波，朝頭早瞓醒覺嚟睇波，咁有啲仲勁啲，有啲茶樓咧直頭做埋呢個世界盃，一路飲茶一路睇波。接嚟試下呢個啊！嗱，呢個咧甜薄撐啊，咁咧有啲做得唔好咧，佢會好油㗎嚇，其實好唔係太喜歡嘅，又睇下呢個會唔會啦。咁但係你又唔油又唔得㗎嘛。哦，中間啲砂糖嚟嘅喎，唔係嗰種幼嗰啲糖，古早味啊嘛。我梗係知啦，以前啊婆婆好中意煮呢個，好叻㗎佢整得。細個，但係屋企好少整嘅都，好麻煩啊！要將呢塊麵粉攤開。係啊，攤開過嚟煎咗佢再捲啊嘛。以前物資唔豐富咧，就係煮呢啲嚟食嘅咁樣。有鹹甜落餐喎，我煮多甜。係。嗱，裏邊嗰啲砂糖好脆口啊，同埋唔會太油，始終都有雞翼好食，食多隻先得，一人2隻，留翻兩隻俾個女係嘛？係，攞翻隻俾佢，好食嘅。冇揀錯呢個。好鬆脆。你咪話咁易？係啊，就係呢3樣已經夠飽。係啊。如果嗰個唔係西瓜酸就唔叫嘅。係。因為西瓜酸好少食。冇啊，出邊。你以後有咩事隨電話我。如果微信啦，微信我睇。就連呢個嚟埋啦嚇，西瓜酸喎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第一次見？係啊。細個冇食過嘅咩？冇食過。有冇搞錯啊？好似白瓜咁喎個樣。佢唔係西瓜嚟嘅。佢係咩嚟嘅？唔知邊種瓜整嘅。白瓜。唔知啊。唔知啊，咁啊呢啲牛肉就唔使多介紹啦嚇。好酸啊！你聞到咩？好酸啊！我聞唔到嘅，點解會？弊家伙。已經食過一輪啦，接嚟試下呢個。咁啊，老婆查過晒資料啊，呢個唔係白瓜，係因為佢細個食過，佢細個以為係唔係西瓜，其實係嘅，就係一啲細嘅西瓜造成嘅。真係西瓜嚟。咁佢亦都話差唔多30年未食過啦嚇。你竟然未食過？係越秀區冇啊，越秀區冇。係呢個係南海啊，荔灣區啊，廣州啊，順德啊。西關。西關嘅你係指？哦。可能你哋嗰邊冇喎。少啲。我聽過，但係未食過。我以為係鹹酸嗰啲喎，唔到嘅。酸嘅一種嚟。即係都係鹹酸。哦。佢就係用啲小西瓜或者嫩西瓜。係有少少酸味，但唔係好明顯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通常咧就攞嚟炒嘅。係。炒。
佢係放落咗西瓜，又放喺個壇嗰度，咁啊加鹽、米醋、洗米水，咁啊醃製發酵，咁啊有種酸味脆爽。脆爽嘅係。喺粵菜地盤上，佢通常作為助餐嘅食盤。天氣熱咧。佢係攞嚟啊炒五花肉啊，咩啊炒豬腸，但係炒豬腸通常。炒豬腸，即係我哋爭啲想點啊！冇食咗啊，其實佢係最正式係炒豬腸嘅。咁啊，中和咗嗰啲油膩感。就係西瓜，好細嘅西瓜。好食。因為三水呢邊有西瓜種嘅其實。係。但係可能係種唔到好大個嘅。古老啊！幾特別。我都話古老嘅粵菜，我就記得我細個食過。你話你未食過未？未食過。下一茶就係。以前啲味仲怪。有少少怪嘅，酸酸臭臭嘅，酸筍咁樣，酸酸臭臭。哦，酸筍咁啊！有少少好似臭臭地咁嘅。而家佢改良過咁嘅啦，已經酸味輕微有少少嗰種好輕微，我唔知你食唔食得出，因為細個食過你就而家就喺記憶入邊嘅呢種味。呢個餐廳真係好古早啊！嗱，你話啲餸古唔古早一回事啊，梗係古早，連個碟都係啊！呢碟幾多年未見過？我哋叫鵝春碟。鵝春碟。係啊。好似個鵝春啊，即係鵝蛋啦。鵝卵啦，鵝春碟啊。咁啊，然之後佢啲有啲紅色嘅花嘅，呢條碟係好厚嘅。配呢個菜真係自足嗰種即係古老粵菜，古早味。係。似以前咧細個咧嗰啲擺酒啊，嗰種咧，就係有啲咁嘅餸。喺啲祠堂度食，咪咁咯，係咪？最終埋單99蚊，抵食，抵食，好懷舊。冇錯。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啊，咁你接落嚟要去金沙洲行下商場嘅。呢度咪金沙洲咯，尋風江喺度咯，沙貝應該地鐵站喺呢個附近咯，尋風江。係啦。咁啊，呢個金沙洲碼頭咯。咁啊，呢度嗱已經係中山八，呢個就係大坦沙，呢度就係金沙洲。咁我哋嗰個飯店就係呢個位置。咁然之後咧，佢熟咗之後佢就咩嘢啦？呢度就係荔灣區啊，我哋就走咗嚟呢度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走翻嚟呢度，呢度金沙洲呢度嚟呢度大概係3.5公里左右。咁啊，出發去商場涼下冷氣。隱世啊！呢度真係。咁啊，裏邊客人都算多㗎，諗唔到啊嚇。係啊。係啊。幾好，呢啲可遇不可求啊！我哋四圍行下啦嚇，就去金柏睇下有冇啲榴蓮啊、西瓜啊嗰啲賣下啦。哦，前邊仲有洋裝，冇隱世啊！我哋真係捐窿捐罅咁樣先至去揾嘢食嘅。係啊。咁因為天氣預報咧話準備落雨啊，如果唔係咧可以再行下啦。唔好搞啦！呢邊係已經係村嚟㗎啦。係啲村。啱先我哋又經過工業區啦。係而家前邊黑麻麻嘅個天。呢個係咪掉頭啊？叫？唔係啊，唔係掘頭嚟㗎。呢度裏邊有好多廠咯。嗱，經過多方考慮啊，我哋都係決定。因為佢啊。掉翻頭出翻去，前面好似唔係好行得到咁樣樣。直接掉頭原路返回嗰個。係啊。幾安靜呢個廠呢個村。沙朗。哦，叫沙朗。咩豪沙咩村？哦，右邊就係先同我哋食嘢嗰度。我哋喺左邊呢度出翻去。呢啲就真係要揸車嚟就穩食好啲，靠對腳就
你打車嚟，打車嚟3公里咯，4公里到啦，3-4公里。係。即係如果地鐵站打車嚟，不過司機哥哥識嘅，同埋咧跨城咧啲司機都係會行㗎。你如果你開去湖南咁，梗係唔得啦。喺廣州開過嚟，佛山呢邊都冇問題嘅。河朗沙村，河朗沙村，睇啲集裝箱。係咯，咁多集裝嘅呢啲。哦，即係以前就係志高啊嘛。呢度仲寫住前方有軌電車，注意安全添。佢好似呢度係屬於麗水啊，女水啊。女水咁就好似係有軌電車嘅有。哦，有軌電車。啱先我見到有條軌，不過唔知有冇車。好似有條軌道，係個天黑，所以我哋就嗱臨去商場啫嘛。點解其實附近可以行下，不過唔好搞。嗱，呢度咪有條軌道咯，喺我個左手邊。不過佢好似仲未整好。未整好啊！哇！呢個係大工地。右邊係大工地，個天係黑麻麻嘅。一過嚟咧，嚟到而家呢個位置都覺得係咪行錯咗還是點？我哋就話即係空調嗰啲廠入邊啦，已經係。哦，即係可能好多廠嗰啲工人係食下飯咁啊。至高空調。至高空調唔係俾人收購咗㗎啦咩？不過可能代工咧，未必收購嘅。我哋趁住落雨，快啲去翻商場嗰邊。咁喺呢度揸車過去都20幾分鐘啊，因為佢整路啊。啲路好難行。係啊，你唔開得快啊。去到嗰度有一條咩李港路嗰度啊，嗰度大塞車。大塞車嗰度整路。即係廣州到麗水啊。其實呢度過去9.8公里好近嘅啫。嗱，全部嗰啲路咧都係咁樣樣嘅喎。貨車啊嘛，你係啊，嗰啲貨車壓到啲路咧。唔開得快㗎咯喎！整完又壓，整大貨車。哇，好睇啊！呢個位。呢個位好睇啊！係啊。嗰啲樹啊。佢修剪過嘅。有少少似番禺。係。嗱，揸車深入啲就可以睇到呢啲嘅。即係你食慣路城區咁，你嗱遠少少。週末我哋就係咁做咯，揸車去下遠啲。佢又唔係話好遠啫嘛，其實。係。至高空。左邊就係空調。咩銷售中心。已經開始落雨啦。右邊就係個廠房。哦。其實就係廠區啦，已經。係廠區嚟嘅呢度。同埋咯，大間廠。好似我以前有大學同學都係喺呢邊。做咩啊？唔係本地人，係啲路嚟行啲咯。有貨車就係咁嘅路嘅啦，但係你冇貨車冷冷清清咁啊，連做個士多都冇生意咧又。因為嗰啲廠都要搬離市區，都喺越秀區搞咩？係啦，冇可能。嗱，呢度有個大雨咯喎，停車場係喺度食嘢啲人。哇！落大雨啦！哇！就嚟睇唔到路㗎啦！超級大風暴。係啊，終於等到場雨。原先話琴晚嚟㗎，但係嚟唔到啦。有雨好啊！而家。係有雨好嘅，琴日咁涼爽都係因為落雨啫嘛。落雨啊！好熱㗎。廣州就係靠落雨嘅啫，天熱。落雨真係啊，38度。所以我哋啊急急腳走就係咁解啊嘛。嗱，如果你行緊個江邊咁。如果有啊嚇，咁啊咁樣落雨。啱啱去嗰個金沙洲，如果唔落雨，我哋喺金沙洲江邊睇下，冇錯。去咗商場先依家。廣州嘅雨係咁，大家睇住個鏡頭啦，突然間一落就係咁嘅啦，就突然間變到咁大嘅啦。黑蒙蒙。見到路喎喂。睇唔到路啦。係啦。要慢慢開先得啦。我哋喺度掉個頭。要睇下地下嗰啲坑啊，不過出翻嚟呢邊會好啲。先頭裏邊就真係要小心，真大雨。路都睇唔到啦，係啊，咪1.5公里再行。係。哇！完全睇唔到路啦。完全睇唔到啦。真係話落就落個路喎，怪唔得先頭仲話黃雨都唔啱嘅，唔好意思啊嚇，千祈唔好講呢啲説話。
你睇下路都睇唔到。同上星期同學聚會一模一樣咁大雨，頂。最聽日就好天氣啦，咁就。咁我唔知啦。聽日就。但係一好天氣又熱㗎咯噃。哇！緊緊睇到眼燈。係啦，緊緊睇到眼燈，人哋嘅車尾燈。旁邊嗰個冇着燈，我都睇唔到你。係啊，好彩而家呢條路車流量又唔大啫。個車流量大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跟住行咯。其實車流量係大嘅，不過只不過個個開得慢。個開得慢，哦。一落雨你點開啊？丟啊！係。你眼反應唔到㗎嘛。係。不過都唔夠上星期行學董橋大雨嗰度，因為啲水往低處流嘛。不過落下雨好，落下雨好。嗱，嗰度寫住廣州西華寺係咩地方啊？唔知，因為上次我哋去嗰度咯。上次我哋咪去過一次食飯嘅，咪就係嗰度咯。好多地方其實。係。跟住前邊架車。哦，轉翻出嚟呢度啦。轉翻出嚟咪就係修路嗰度咯，啱先我哋講。咩李港路啦？呢度就係女水到廣州冇錯。女水係屬於南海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前面啊廣州啊、金沙洲啊嗰啲啦。係啦。咁啊，金沙洲就喺。金沙洲嚟㗎。係啦。金沙洲就喺廣州同埋女水合界嗰個地方啦。金沙洲喺一個島，珠江上面嘅一個島。嗯。哇！咁大灘水嘅。好大個島嘅喺度。平時我哋成日話哇塞車啊，喺內環路就係嗰啲人翻。咪就係金沙洲咯。係啊。好多人住金沙洲嘅。好多。不過我金沙洲好過羅涌圍咯，至少依家係啦。羅涌圍近好多。羅涌圍近啲，係咁啊係。金沙洲就立住喺個島度啦，不過島比較大。冇錯。旅港路。嗱，佢呢個就係佛山嘅巴士啦。嗯。有廣州嘅巴士嘅。係。西華村咪上次我哋去食飯嗰度咯，燒雞啊，可能你唔係好記得。記得啦。咁喺呢度都好多廣州人嚟呢度飲飲食食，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咁㗎嚇。廣州同南海。係啊，嗰條界好模糊嘅。呢啲電雞啊，南海㗎啦，嗰啲共享電雞啦。哦。廣州唔投放共享電雞。哦。呢邊啊廠比較多，廣州好多廠唔俾佢做啊，做唔到咁咪搬過嚟呢邊咯。係啊，你好似志高空調咁，佢咪搬嚟南海呢啲咯。係啊。不過好似最初都係南海㗎喎。係嘛？好似係我唔係好肯定。志高係咪佛山定南海呢啲咁咯，都係。我哋喺呢度轉右。呢個加州廣場。係啦，加州廣場。加州廣場就係南海。條路真係有啲難行咯。係啦，因為貨車多，你冇辦法。今日有2個加州廣場。係啊，有一個黃。哦，一個黃旗，一個女水。呢度我哋行過一次。係行過一次。我喺嗰邊露營啊嘛。係，冇錯。呢邊好多露營區啊。嗯。即係露營啊、野餐嗰啲地方啊。嗯。都幾過癮嘅金沙洲。喺個河邊啊咁樣露營，就係交通咧就地鐵就到咗個島上面，但係就唔係度到咯。就淨係到廣州嗰邊咯。係啊，嗰條地鐵係廣州咧，咁啊南海佢自己又唔起連接埋。嗯。咁啊，所以就呢邊啲人都係揸車居多。所以咪塞車。係啦，我正想講呢句。就所以咪就係塞車咯。嗰個青年夜市我哋去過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附近啊，好似。係啊。而家好似細雨咗咯喎，啲雨就係咁啊，灑一陣。喺嗰度。好勁嘅。嗰度露營啊，我哋去過啦，睇人哋露營。嗯。跟住喺個河邊燒烤。呢個摘草莓就西。摘草莓嚇，好多㗎。右邊啊又有嗰啲摘草莓嗰啲地方，嗰啲果園。咁啊，唔知係入去任摘啊，呢個人就係點㗎啦？好似話帶走就要錢嘅，食就任食。你食唔食得好多？帶走好多。左邊亦都係好多廠㗎呢度。
我哋鳳崗路啊，就係金沙洲嗰個方向。呢個地方啊，大過老城區、廣州老城區嗰啲啊。海商50店喎。停車亦都係方便啦，好多又平喎。先頭你睇見話250蚊一個月啊？係啊。250蚊都好難租啊。250蚊係廣州嗰段就。即係廣州嗰段。如果你可能喺呢啲呢邊難啲，係啊，係啦，差唔多到商場啦。嗰度萬達，好多商場。係呢邊好多商場，同埋咧已經停咗雨咁滯啦。呢度就嚟有摩天輪。呢個應該係萬達。係嘛？唔知啊。摩天輪好似。咁啊，我哋要嗰個商場就喺最左邊啊。哇！點行啊？咁鬼多車嘅呢度，前面仲會塞車。塞車塞成咁點行啊？係啊，唔係，我哋喺前邊嗰度入，唔係喺，唔係咁入。哇！都要塞5分鐘啊！塞啦，喺呢度塞車。嗱，我哋嚟到商場門口啊，等掉頭。哇！呢度係嗰啲係咁噶啦嚇，即係邊個醒目就邊個贏啊！正所謂執輸行頭慘過敗家，係咪？咁啊日咁樣包頭過咯，係嘛？唉，係咁噶啦。呢個叫最原始嘅叢林法則，就係咁啦。只要唔撞到人就冇事啦。太多車多人，金沙洲真係。係啊。咁你話點直行啊？有人哋又真係直行車道係有路權。咁佢最主要就係嗰個商場入口就喺呢度，係咪？商場入口呢度，嗰度又直行，條路又窄。直行嗱，呢譬如呢架前邊呢架日本車，咪就係咁樣包頭咯，係咪？幾靚包得，係嘛？唉，反為行外線仲容易入啊！係啊，於咧我哋嚟到呢度啊，停咗雨咯喎，非常之好啊嚇！呢度咧都係我哋近期其中一個比較喜歡嚟嘅商場㗎。附近咧都係好多人住，嗰啲房地產發展得非常之好啊！即係佢梗係唔夠話萬象城啊咩啊嗰啲咁豪華咁高端嘅，佢就稍微平民化少少，反而啲仲好行啊！起碼有榴蓮賣下先啦，連嗰啲車啊購物車啊都可以推埋出嚟嘅。如果但係我哋買咗嘢，可以直接推埋出嚟嘅。入去啦，諗到好多寫字樓，有亞朵酒店，同埋有摩天輪咯。我哋去一個叫蘇樸超市嘅地方，不如行下商場先定係超市先？呢邊有喜茶，即係唔係話嗰啲好低檔次啊？不是，開咗6年啦，係嘛？哦，係喎，6週年。因為金沙洲多人住咧，係啲商場係有得做嘅。尤其咧好多人啊，佢唔係話淨係廣州人㗎嘛嚇，行街區啊，行街區。我哋趁住未落雨行下外邊戶外先，尤其落完雨啲天氣又舒服，有啲風，係嘛？幾好。你睇前邊嗰啲樓幾好買，住到滿。係啊，仲有直播基地，有產業啦，即係 live house 添喎，仲有即係唱歌㗎啦。飲酒嘅，好似之前嚟過一次㗎啦，但係咧一樣都仲係咁旺㗎喎。有啲好似深圳。係啦，就稍為低端啲咁多嘢，但係你睇下邊個區啊嚇？有啲區都差唔多感覺啦，其實都係深圳我講酒吧咯，呢度酒吧、奶茶店，上邊就公寓咯。而家都係興呢一種。後生中意呢啲啊，後生中意呢一種，唔使大噶嘛。睇下商場。係啦，冇錯，鳳庭酒家推薦俾大家呢度。其實最初我以為今日會嚟呢度食嘢㗎，係啊。點知你揀咗間？都好。梗係嗰間好啦。都好。係。食下啲唔同嘅特色嘢啊嘛。嗱，哇，幾鬼多人住。有陣已經全部。嗰啲公寓，1零蚊1平方㗎咋呢啲。唔使添啊！哎呦，4060磅40，咁好多人係租㗎，租客嚟嘅。咁上邊咧就可以做到嘅嘢會更多咯。譬如話你即使係開間公司，其實都係可以㗎嚇。
譬如話啊，我叻好按摩好叻喎，咁係㗎，或者同人化妝啊咁嗰啲直播啊，合法地做可以。商業㗎嘛，係啦，你可以領一個營業執照㗎。營業執照㗎可以。冇錯啦，雪冰城多人啊，平啊嘛，仲有個戶外歡樂天地添，不過啱落完雨就冇乜人。咩啊？華為賣車啊，有盞藍燈啊，隔離就奶茶店啊，成行奶茶店。咁我哋喺嗰度入去啦。我前邊都仲有好多喎，係嘛？係喎，嗰邊仲起緊喎。應該好生意啊嚇！特別啲後生好中意呢啲細細間咁樣。係啊，上次我哋去惠州見到嗰啲都係啦，幾旺啊！底下又旺。嗯。商場搭商場，即係深圳嗰類咯。係。佢又唔係好中意老城區又貴又舊嗰啲。去市場攞個袋玩住買餸嗰啲咁啊。係啊。係貴其中一個最大因素。原因係貴。係，永遠都係銀紙作怪嘅啫。夠唔夠就睇你喜歡啦。得呢啲歡樂天地嘅戶外樂園嘅，一定就係有埋啲小朋友喺度住，即係一家人咁樣住咯，嗬。又有糖水鋪啊，前邊，哎呦！即係生活區喺晒度啊，超市生活區。又有超市、牛肉火鍋、奶茶店、快餐店。廣州。廣州啊嘛，即係雖然依度都係佛山㗎，係金柏呢度係佛山嘅好似係，但係其實係好難分得到嘅個邊界。入住率非常之高。哇，係喎，嗱，你見佢掛晒衫。係上下層嗰隻。哦，複式。複式啊。複式。咁啊60平方啊，好似係。40萬。40萬。嗱，前邊又有好多，好多啊呢邊。非常之多，好，我哋過去嗰邊睇下。以前咧睇本地一個美食博主啊，大概講車喎，就係講嗰個茶餐廳係非常之好㗎，啊，早2個星期嗰集啫嘛，淨係好多呢啲啊，好好嘅 mini tea 應該係叫做，仲有甜品鋪添，幾好喎，啊，嚇老城冇呢啲格局嘅，冇呢啲格局嘅，呢啲係街區咁樣，有個羊濤咁已經好叻㗎啦。深圳最多係深圳，惠州都有嚇。係啊，惠州都可能仲冇呢度咁大。冇，一半都唔知有冇。係我哋上。但係貴好多喎。包括我上次到長沙住嗰區啊，其實都係咁上下感覺嘅啫。係啊。啊，稍為再高端啲啲咁多啦。香港係咪？香港少啲啊。有冇咧？又唔同感覺。又唔同，又另外一種感覺，係。呢啲新氣候嘅哦，係喎，都未人整好，係喎，仲喺度封咗頂，做緊啲軟裝，應該係咁叫西餐咁輕食嚇。後生最中意呢啲嘅，而唔會中意先頭嗰啲噶嘛。先頭嗰啲已經算多後生㗎啦，啊唔通食白切雞咩？後生唔係好中意嘅咩？9個9，哦，咖啡啊！係啊，19蚊9，啲後生啊坐喺度玩手機啊。冇越秀做唔到呢啲。騎樓老街啊！係騎樓，琴日北京路嗰啲騎樓老街賣內衣嗰啲咯。係啊，即係步行街咯。其實佢呢啲都相當於步行街咯。係啊。咁個蛋撻喺邊度買啊？係啊。即係除咗外地本地都中意嚟呢啲，即係住呢度啊。冇錯。平啊嘛。嗯。咁因為租屋咧，肯定係唔係肯定會係每個地方唔同嘅人都會有咁啊，有多啲唔同地方嘅嘢食啦。嗰啲咩辣雞缽啊嗰啲啊。佢就將嗰啲屋分成大概60平方咁樣一間。咁你唔使下下為而家嗰啲豪宅啊，成200方啊。200方邊個租啊？咪租啊？點買？係啊，買都咩嘢㗎？大平層咁200方以上下層。係，即係其實一層係30方。30係啊。但係佢就送一層俾你。冇錯，佢樓底會高啲，就可以俾你做到2層。5米幾？依平時嗰啲2米半、3米咁嘅啫嘛，佢做到5米咁嘅。你就平咯。係啦。咁咧就你如果係都講話冇優勢，就係冇地鐵站喺隔離咯。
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嚇。係萬億廣場。上次我哋好似就喺呢度飲茶定係咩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飲過一次茶。但係邊間真係唔係好記得。喺上面流鼻咁樣。喺下個停車場，你記唔記得？記得，非常之大，兜咗好耐。係，好，我哋喺嗰邊兜下。哦，呢個係住宅嚟嘅。哦，嗱，公寓就係咁入去啦，佢哋嚇。你要嘟卡㗎，唔係話認下指住自己嘢入㗎。哦，依個好喎。係啦。啲樣啊！咁隔離又有便利店咯，幾好啊！萬億廣場嗱，連係非裔人士都喺度住啊，大把好多啊！後生咪中意食呢啲咯，辣嘅呢啲火鍋，呢個仲勁，剪頭髮同埋咖啡有冇得做咧？嗱，佢就試緊啦，又飲咖啡嘅喎，洗頭啊38，洗剪68，哇都唔平喎，而家大師剪嘅。剪得特別有好造型嘅茶店啊嚇，上邊仲有回轉壽司。我哋入商場裏邊行下啦。咁上邊嗰度見唔見到咁光猛嗰度咧？嗰個應該就係茶樓嚟㗎啦。即係先頭我哋講嗰個啊，我哋入去泰國奶茶咯嚇，係啊，都唔平喎。租就2000，2800，3000。56平方。嗯。有啲70，有啲係70就租3000。嗯，咁啊買係幾錢咧？呢啲？萬億廣場係最平，呢個唔係嚟嘅。嗱，萬億廣場1800最平啦嚇，見到。好似入到去佢就嚇佢個格局就係咁樣，都陽光房嚟嘅，係嘛？哦，就咁嘅啦。嗯。點入去？撳啊！撳呢個。哦，真係依度咯，咪就係啦。係啊，咪就喺呢度上邊咯。啊，個陽台就會細嘅，但係有。咁就2層。咁都好闊落喎，下邊。複式咁嘅喎。係喎，好大喎，比想象中要大喎。2500就咁啦。哇，洗手間仲好大喎。2房2廳1。哇，個廚房咁喎。係啊，佢又仲要間開一個廚房。有間隔嘅喎，唔係連埋一體喎。上邊就應該住瞓覺嘅啦。係。咁咪上邊就瞓覺咯。係咯，咁呢啲就係公寓。嗯。公寓咯，呢啲就係。撇企你啊！係啊，都可以嘅。可以。你特別係即係譬如你話，即係錢唔係好多，其實就係呢啲公寓都 OK 啊。嗯。幾高樓底？又有電梯啊嘛，又唔使你爬樓梯。小區管理仲有。小區管理咁樣。我哋睇下樓價咯。如果係買又點咧嚇？啊買就呢個價錢啊，62萬。嗱，45萬。45萬內7平方啊！啱先嗰度寫住。嗯。撳落去睇下。撳落去睇。就係即係啱先嗰種咯。係。45萬。老仙樓嗰個咁企理。係咯。你睇下你自己中意點裝修嘅啫。係啦。即係40零萬60零方咁啊，起碼叫做咩啊？同埋呢啲價錢都仲有得傾啊！佢講。係啊，有個落腳啊嘛。係啦。特別你好似外地啊，佢唔想翻屋企嘅，呢啲啱晒啦。冇錯。可自用可出租，4500戶廣州人一致選擇。就係密啲，但係後生仔又冇所謂嚇，下邊又有咁多租呢啲，連便利店都有2間，樓下食個螺絲粉咁啊，裏邊咪就係有小區管理咯，咪呢啲咯。嗯，你喺呢度係唔會見到有我哋翻到龍津路見到啲長者行公園嗰啲啊嘛，啊大家係咪見得比較少？即係啲後生主要係後生嚇。啲咧就夠旺啊，夠氛圍㗎啦，夠成熟㗎啦，價錢都冇貴。不過咧有個小遺憾就係離地鐵站確實係有啲遠㗎嚇，係都幾遠添啊仲。開電雞啦嚇，係。如果我哋去尋豐江地鐵站，2.9公里，揸車12分鐘。嗯，咁啊踩電雞都係咁上下，而可能會再快啲咁多啦。差唔多嘅，即係要2-3公里咯，地鐵站。係啦。雞咯。哦，終於見到有姐姐啦，長者。我哋入去商場，因為落雨啦。
呢度今日都幾旺喎，之上一次嚟係飲茶都應該係多人㗎，賣衫嘅，呢個係旅行社。喂，但係你搞掂啦，14實簽唔到㗎，係簽唔到嘅啫嘛，簽唔到都要收錢㗎。係啊，簽唔到收錢咪好。梗係㗎咯，邊就商場咯，呢層係少啲奶茶店㗎啦，打機㗎咯嚇。係呢邊好似冇行過，唔記得啦。記得行中間嗰度。係咯。好大嘅佢。好大，係好大。總黃爭泡菜，但係突然間擺咗個4驅車跑道喺度嘅咯，唔識。餐廳咧就喺樓上嘅，呢一層冇餐廳嘅，嗰啲粵菜啊、辣嘅田雞啊，係啊幾旺啊！佢又唔金箔呢個唔開喺市區嘅，全部開喺周邊。白雲區。呢度。同埋廣岐嗰個係啦。幾旺㗎嚇！老城區嗰啲商場反而仲冇咁多人氣嘅。冇咩人氣同埋多人，冇咁大位置啊！連牙科診所都有喺前邊，哇賣波鞋嘅，賣玩具嘅好多，賣衫嘅嚇。去超市行下，就喺前邊嘢我都見到㗎嚇。睇下今日會買啲咩翻，買西瓜都好啊，唔買榴蓮。不過咧，牛肉丸我哋一定係唔會買嘅，買咩都唔買牛肉丸，冇錯。得我哋食過幾次都。冇錯。天冷嗰時食就可以。去前邊。啲熱辣買肉都要小心。係啊，會有好靚榴蓮賣嘅，價錢亦都唔係好貴，睇下買唔買。不過上次買咗失咗手，唔知買唔買今日。搬咯，薩利亞一樣係咁多人喎，下午茶時段啦。仲有豉油雞添，外來式婦粵菜小館，好似喺黃沙都有分店，未食過。全部都係咁嘅喎，裂咗一半嘅，但係幾隻係21蚊搞。冇問題。哦，即係開咗少少都唔怕。佢呢個夠熟，有味。我上次買嗰個唔熟喎。冇味嘅。冇味嘅。咁啊更加唔好啦！冇味啊！唔掂啊！咁就買唔到啊！上次喺吉之島買嗰個就冇味啊！冇味，仲衰過食番薯啊！薄佢係夠薄啊！夠薄，但係就冇味。係啊！嗰個裂開都冇味嘅，而家啲流。咁啊唔好啊，搏唔過，除非你好肯定，呢啲咁細啊，你一嚿我一嚿。呢啲咁樣細細個，太細啦呢啲，玩雜技咁啊！佢哋呢個係，好在啫，哇！咁樣就入翻去嘅，好勁啊！要有經驗先得㗎，好睇過買榴蓮啊嚇！繼續揀啦，唔好買太細嘅。買大咪仲死，又大又冇味。咁啊唔好買嗰個啦，你慢慢揀。全部都係攞橡筋綁嘅，呢啲熟嗰頭嘅。但係如果佢咁熟啦，已經都冇味咁就唔夠好食嘅喎，係咪？但就已經裂開咗啦。係啊。咁你喺度睇到裏邊睇到啲咩？要裂開啦，呢個。嗯。爆曬啲榴蓮。但好多都係爆開嘅，有啲未爆嘅。唔係喎，大量都係爆開嘅。哦。21蚊搞嘅金枕榴蓮，即係泰國嗰隻啊。少味。嗱，又要聞啦，又要摸佢啦。有啲味。即係有香味。係啊。但係個皮有啲厚。個皮又厚咗啲。哦。上次買咗嗰個
榴蓮而家都仲有啲陰影啊，所以都係唔好買。你除非好肯定啊，好薄啊，我上次揀，但係生嘅。即係其實啲味道唔夠好。我就寧願冇咁薄皮，都要裏邊嗰嚿榴蓮好食。如果唔係就真係白買啦嚇。我哋周圍行下睇下買咩水果，山竹啦9蚊9，幾大粒幾圓。嗰個上邊嗰個頂都好青。嗰條山竹係芒果。芒果，梗係芒果啦。夠熟啦，呢啲熟唔熟啊？有啲青，夠熟啦，幾黃，又唔啱。幾時啊？哦，7蚊，7蚊。咪熟啊有啲。太熟啦，係嘛？乾水啦已經。嗯。咧佢就決定買火龍果啊，10蚊3個，清熱嘅火龍果。係呢啲唔怕買到唔好食，亦都唔怕爛嘅。哦，即係糖分唔高，廣西南寧。有蛋撻賣添啊！呢度買完即刻食。啊，嗰個靚女接連買2個榴蓮添喎。佢仲有好多切開擺賣㗎啦，切開咗水果啦，咁一次過你食到幾款味道咯，又或者切開嘅榴蓮啦，30幾蚊啊一嚿2嚿，呢啲幾錢單價？119，119，60蚊1公斤。至於前邊就係荔枝啊，妃子笑13蚊9，不過價錢都可以，不過啱先食完，不必啦。龍眼哇要成20蚊啊，大佬！不過佢呢嘢大支嘅，而家有朋友啊，咁啊影咗張相喺多倫多嘅妃子笑，嗰度係賣緊幾錢啊？5蚊啊？2個幾啊？係啦，唔係2蚊，3蚊，加拿大紙，15蚊一斤，係1磅，佢哋叫係1磅。咁呢度咧13蚊9，係啦。係，差唔多價啦，居然係真係。係啊，不過呢度可能新鮮啲嘅。新鮮啲嘅，咁好正常嘅。收入爭好多倍啊，爭好多嘅倍。差好多倍啊！匯率都差好多倍。呢啲係咩嚟㗎？新鮮㗎，呢個係。平時我哋喺餐廳咧都係醃製過嘅，呢個叫牛尖啊，而家賣緊15蚊1斤，湖北特產。因為附近咁大嘅社區啊，商場都好多人嚟買餸，咁入到嚟呢度咧就會多翻啲唔係後生，淨係後生嗰啲啦嚇，有啲長者啊，或者同我差唔多年齡嘅哥哥姐姐啊，咁啊買下餸咯，慢慢揀。咁我啲落雨又熱，咁啊入翻嚟揀好啊！呢個商場又唔係貴啲嘢，呢排咧真係少咗去市場啊，所以咧超市買多啲，又落雨又熱，嗰日費事周圍去啲市場。就係賣蛋撻嘅，怪唔得啦。咁佢哋即刻埋單，就可以即刻食，就唔使一路行翻出去先至再食咯嚇。4蚊2個，我怪唔得咁多人買啦。咁啊前邊呢度咧就賣肉嘅，咁啊講過㗎啦，已經牛丸一定係唔賣嘅。有冇肉屋企？冇肉食菜都得嘅。加支鮮奶有少少食剩嚇。食菜都得啦，買啲牛肉啦，好，牛肉炒青瓜，豬肉咯，豬肉好。呢度仲有啲禾稈草賣，大家知唔知係咩？應該係種啊，上邊有寫㗎嚇，唔係我特別叻嘅種。咁啊下邊咧仲有豆豉鯪魚，應該唔係4罐嘅價錢嚟嘅，1罐12蚊半。豬肉就平啦，豬肉講緊係4蚊9，4蚊嗰啲係肥嗰啲嚟嘅，4蚊9係後上肉，最貴係豬展，豬肚最貴，豬肚唔係肉嚟嘅，豬展12蚊9已經係最貴㗎啦。呢邊就牛肉，一盤咁樣，仲有牛肉丸啊，我哋唔買牛丸，豬骨可以買嚟煲下湯咯，有時候夜晚黑咧煲啲湯咁啊。湯飯咁嚟食嘅，我哋係會就靚部位，梅肉係咪咁多啊？即係里脊
冇肥嘅，冇筋嘅，15蚊呢一嚿。呢堆嘢又要買幾錢啊？豬肉嘅耳絲係15蚊啦，咁啊火龍果10蚊啦，咁啊剩低兩樣加埋應該都唔使10蚊嘅，咁啊呢度40蚊應該搞得掂㗎啦嚇，40蚊。咁啊又有水果啦，又有蔬菜啦。夫人想再買啲雞啊，同埋之前買嗰啲魚都幾好，不過佢係琴晚黑即係上一集啦先食過魚就不便啦。咧今日中午有食剩啊，咁啊食剩就可以翻去再煮翻佢咯，炒翻個菜咁都得㗎。果然係幾多人啊！呢個超市喺平價超市之中咧，又有得咁大喎，呢個算係幾好㗎啦，真係。地方都好企理，花蟹中型啦，唔係蚊型，68蚊一斤，可以。基圍蝦25蚊9，都好合理嘅價錢。係就今晚食基圍蝦都得。個女未必食嘅喎，佢出街嘅喎。呢個啊幾好啊，有啲白嘅唔好都要㗎啦，白嘅唔要，你見佢喐嗰啲先要啊嘛。逐隻嚟睇㗎嘛呢度。逐隻揀啊，係啊，你去市場邊你逐隻揀啊？個老細俾你逐隻揀，你都唔會逐隻揀啊，人多㗎嘛。係啊。至於嗰邊咧就鬧緊小龍蝦，會嘅。你唔會鬧啲死嗰隻噶嘛，係喐佢先鬧噶嘛。龍蝦賣啲咪小青龍，咁啊冇我哋上星期喺西華路食咗咁大隻嘅，不過價錢咧平啦，79蚊啫。多海產嘅，波士頓龍蝦個品種咧80蚊一隻咋嚇，生嘅喎。上星期我哋食嗰啲咁嘅波士頓龍蝦。係一隻啊，80蚊啊，而家平咗好多，17蚊代蝦，17蚊，平過食豬肉啦，平唔多，依家就豬肉4蚊半一斤，係平唔多。豬肉最平嘅係4個9，4蚊9，哦。因為嗰啲係咩後腿肉啊？個冇呢袋咁靚嘅，你發現一個平嘢啊，生蠔一盒嘅呢種係叫做細嘅，4蚊9同9啊。湛江都未必買到啊！真係啊，湛江都唔夠膽講一定買到啊！呢個係潮州嗰邊嘅潮州嘅蠔肉嚇，攞嚟炒蛋係啊！有時太大隻仲唔好添啊，係呢啲先至細隻先香。係啊，咁啊隔離呢個咧係大嘅，嗱嗰隻大嘅係賣緊16蚊嗰個，大就太大啦。呢個可以。13隻5蚊喎，可以啊，係買下又多啲，賣下又多啲，咁啊但係抵買先至買多啲嘅。最好我哋嗰度有過呢啲超市。係啊，我哋冇呢個超市咁啊，如果有我哋未必會再西朗市場，都未必嘅，都會去嘅，係咪？買㗎，嗰個真平咧，點解咧？阿姐姐話送個砧板過我哋，咁我再買咧牛奶又買埋啦，咁呢度要成100蚊㗎啦嚇，不過就真係平啊，唔怕買咁解嘅啫。我買完啦嚇，仲要又減咗10蚊添，啱啱好唔使100蚊。哦，抵買喎！抵買啊！咁鬼多嘢，係啊，冇買榴蓮就係可以咁啦。真係仲平過買。同埋啲靚女做嘢好爽手㗎。佢連單價都未使去收。係啊，佢打咗一掃完飛都唔使黐落去嘅。飛都唔使黐。佢係一估咧就已經估到可以買幾多張優惠券㗎，哇，超好！我哋嗰度可以開一個咁嘅超市好啦，不過可能性好低。咁我停車又免費喎。係啊，停車免4個鐘喎，好似係唔知啊。總之有積分啊，自己出門口唔扣錢㗎啦。係又有冰啊！嗱，嗰啲肉咁咪擺喺冰裏邊，咁啊翻咪唔會變味咯。之後縮鬼曬翻過去。因為呢度揸翻去都成半個鐘啊，起碼。可以推翻落1樓，直接去到停車場喎，戶外嗰度咁喎。我啱先見到人，係啊，推啊嚇，推到佢唔俾我行為止啊。商場真係幾好啊！買咗係啊，嗱95蚊10副，實際係105㗎嘛，
95蚊啊！呢度買咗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，下集應該同個女去食烤肉嘅。如果唔落雨嘅話，下集見。